今日 B 房菜教大家整簡易嘅糯米餈皮，跟住我做啊！我哋有250克嘅糯米粉啦，佢嘅1/10，即係咧有25克嘅粟粉，另外咧有25克嘅糖，咁同埋咧有同糯米粉差唔多嘅水啦，大家再 adjust 啦，呢度大概係450克啦。好，我哋咧將啲糯米粉擺落去啦。咁呢度咧成團就得㗎啦，我都用唔晒嗰啲水，咁啊大家自己就下個水嘅份量啦。搓咗佢一嚿嚿咁樣咧，就可以擺落去滾水嗰度咧就滾佢啦。咁而家浮面咧，我哋就可以拎上嚟啦。我哋煮熟咗個麵團咧，而家可以落廚師機嗰度攪㗎啦。咁我就用個 paddle 嘅 attachment 啦。咁而家我就攪佢啦。我哋打嗰陣時咧，趁熱可以落少少牛油。我哋咧打發咗10分鐘到啦，你睇下。哇！而家咧已經，你睇下。